咁牛奶水加埋英泥，係咪真係可以咁易放到水咧？今集就同大家直接比一下。有好多師傅咧都會咧用啲英泥沙溝啲牛奶水咧，即係我哋之前講嘅英泥寶啦，就話啦咁樣其實就防到水喎。咁因為咧英泥寶自己本身咧有少少似啲橡膠乳液啊，摸上手咧就有浸膠膜，幫咗仲結塔塔添。咁但係其實咁樣喎，佢呢件嘢只係阻水嘅啫，佢唔係防水啊。因為點解咧？如果你長期浸住水咧，嗰撇膠咧都會穿。咁市面上一般買到英泥啦，同埋河沙啦，其實本身嘅粗幼都唔均勻嘅。咁啊有粗有幼啦。正常師傅買完翻嚟，你都係撈埋啫，你唔會攞個篩慢慢去隔佢啩。咁所以咧，你攞啲英泥沙再溝埋啲牛奶水，佢中間裏邊嘅 mixture 咧係有少少空隙嘅，咁啲水咪容易穿到過去咯。咁第二樣嘢就係咩啦？就係我哋講 polymer 嘅比例啦。其實牛奶水加幾多，我哋冇人知啦。當然師傅就話，我可以憑個經驗去試到。你試到加幾多，你係咪經驗都分到嗰粒英泥同英泥沙佢哋個粗幼度係幾多咧？咁又唔係嘅喎。咁所以呢個經驗咧就比較難拿捏少少啦。咁真正嘅防水砂漿咧，其實個比例咧廠家計算好嘅，咁計準咗，咁自然用都用得安心啲啦。咁平時咧，我哋用嗰啲防水砂漿咧，一般咧雙份組嘅。咁 A 咧就係粉 ，B 咧就係液體，兩者加埋咧咁先至會 work 嘅。咁雙份組點樣溝啊？比例係幾多啊？同埋點樣分邊一隻適合用咩場合咧？咁我咧就特登去咗一個香港知名嘅品牌啊，Sika 嗰度咧，就揾佢哋嘅一位專家叫波 Sir 親自同大家講解一下啦。咁嗱，我哋傾過啲乜，全部就講晒我條長片度啦。咁你哋留言107啦，我就將條長片嘅連結發俾大家，咁等大家可以睇下啦。